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呢個 Creative Voice 啊，個名就叫 Music Shaped by Design。咁我係今日嘅主持啦，咁亦都係 Detour 嘅策展人啦。咁左手邊咧，喺我左手邊咧就有作曲家林峰咯，同埋阿澤啊 Chet Lam 啦，咁係一個樂器嘅設計師。咁聽到呢一個題目，即係 music 同埋設計嘅關係，可能大家第一時個聯想係可能係一啲唱片風套啊、MV 啊，或者係同 fashion 有關。但係其實設計同音樂嘅關係咧，其實係千絲萬縷。其實由樂器嘅設計啊，去到我哋聆聽音樂嘅形式啊，即係講緊可能黑膠啊、cassette 啊、CD 啊，甚至而家去我哋 streaming 啊。甚至去到一啲演奏嘅場地，其實同設計嘅關係係好深刻。咁其實我哋今日首先即係會Chet Lam 就會先可能用樂器嘅設計角度去令大家理解下當中嘅關係係點樣樣。Chet Lam 你可以開始先。大家好啊，我係 Chet Lam。我係一個樂器設計師啦，亦都係今年 Detour The Club 嘅設計師啦。咁就今日咧，主要都係想分享一啲好簡單嘅關於樂器嘅一啲得意嘢啊，同埋設計嘢俾大家聽下。咁到我講完之後咧，就會交翻俾阿峰 Lam 去講下佢啲我 admire 咗好耐嘅 work。係啦，咁就第一樣嘢啦，咁就我想講少少關於即係咩叫做即係樂器設計嘅東西。咁但係喺呢件事上前邊咧，我想即係要有個 video 想俾大家睇一睇咁樣，係。Who says you need to buy a guitar? 好啊，條片咧就睇到呢度啦。咁其實對我嚟講，我覺得即係一個好 inspiring 嘅一個 concept。咁即係中意咗 Jack White 其實好耐㗎啦。咁近排都有嚟香港啦。咁當然係。咁我覺得喺嗰個片段裏面得意嘅地方就係其實佢可以喺嗰個 farm 裏邊執啲即係叫做 scrap wood 啦，即係啲東湊西湊咁樣用一個可樂樽咁樣就變成咗佢嘅 version 裏邊嘅最簡單嘅一支吉他。咁個片段裏邊咧得意嘅地方就係佢接住咧去到嗰個位咧就係一支好依家大家見到好成熟、好 mature design 嘅一個電吉他嘅模樣。係咁喺呢個即係喺呢個短短嘅一個討論裏邊咧，我想大家去 explore 下究竟點樣樂器由一個咁簡單咁 raw 嘅狀態去到一個咁 sophisticated 嘅一個狀態咁。係啦，咁就講起樂器設計咧，即係對我嚟講咧，其實就即係分開兩個 category 嘅。係一咧就係其實大家一講起樂器設計，就大家都會想叫探討一下究竟點樣可以錄到一個好好聽嘅聲，點樣係一個 beautiful sound。係啊，咁嗰樣嘢叫做我哋係即係喺樂器裏邊叫做一個timbre， 我哋點樣去揾一個好嘅 timbre。另外一樣嘢就係即係對於我嚟講係更加 interesting 嘅地方，就係點樣去揾一個有趣嘅 interface
去玩呢個樂器，點樣去令到我哋更加 engage 去 be creative 去做更加多有趣嘅音樂咁樣，係。咁就講翻即係最 classic 嘅一個 timbre 上邊嗰一個 design 啦。咁其實你要見到其實由14世紀開始，跟住然後依家去到即係我哋玩緊好多 digital 嘅樂器咁。其實你發覺有啲嘢係我哋都冇改變過嘅，就係嗰啲黑白鍵嗰啲 layout 係啊。咁由 pipe organ 去到 piano， 又去到Rhodes piano， 去到即係 synthesizer。其實我哋都係唔想改變佢嘅玩嗰陣時嘅 ergonomics 同埋個 layout， 而我哋淨係想改變佢個聲，嗰個聲就叫 timbre。咁呢個例子唔淨止喺啲黑白鍵嘅樂器上邊，係你會見到其實喺沙路馮啊、barbaphone 啊、marimba， 其實都會見到類似啲咁樣嘅例子。我諗有啲 concept 係可能你唔想太過改變佢嘅演奏嘅方式，所以 that's why 其實佢remain 喺同一個狀態裏邊。咁對於我嚟講，我頭先都講過啦，其實即係對於我嚟講最 interesting 嘅地方咧，其實我反而我覺得係個樂器上邊嘅 interface 嘅一個 design。咁要講起呢個樂器 interface 嘅 design， 我覺得要最早講起啦，即係 modern 樂器嚟講，咁我可以講翻由即係 drum set 嗰個來源開始。咁 drum set 其實本身係一個即係個進化嚟，佢本身係來自於一個即係叫做 marching band。咁啊，可能孭住條 strap， 跟住有攬喺心口度打咁樣 OK。咁但係其實後尾發覺啲人就發覺，一個鼓手其實可以玩唔同嘅 position 啦，或者佢可以一個人身兼多職咁樣啦。咁就發覺原來佢可以打兩隻鼓嘅喎。咁但係當然啦，即係由即係20世紀最開頭嘅，我哋都冇啲咁嘅 accessory 去掹起嗰隻另外一隻新嘅鼓啊。或者我哋冇啲咁嘅 accessory 去令到我哋可以玩到一個 player 可以玩得照正常玩嘅一隻鼓啦。咁你會見到依家 so far 你見到呢個圖就係其實佢哋嗰陣時嘅鼓手咧，如果多咗一隻鼓咧，就要擺喺張凳上面玩。咁直至到我哋其實發覺咧，我哋可以 design 好多唔同嘅 accessory 咧，就開始發覺到我哋原來樂器嘅設計裏邊有一個 concept， 就係點樣去將嗰件嘢 modular 化。咁我覺得呢個 modular 化呢個概念其實係對於即我作為一個樂器設計師係非常之緊要。咁好似即係大家見到依家呢個張圖啦，即係其實由頭先佢要擺喺嗰張凳上邊，佢開始你見到佢又開始有個 snare stand 啊，跟住然後佢開始識得吊起嗰隻 cymbal 啊，跟住然後但係我唔知點解佢隻 cymbal都擺地下啦，跟住 and then 後尾咧，其實咧就原來咧，即係 pedal 呢樣嘢都有正常嘅設計同埋 engineer 過。咁你哋見到依家呢張圖咧，就係兩張喺即係右手邊咧係一個kick drum pedal 嘅一個 patent 嘅一個設計嘅 menu。咁左手邊咧就係一個叫做我哋打 jazz 嗰陣時其實會用到嘅 brush 咁咧。咁其實幾得意嗰樣嘢，即係 brush 本身咧其實係我哋想去減輕 snare 嗰個音量嘅一個裝置嚟嘅。係解釋少少，snare 即係軍鼓，sorry 係啊。咁其實發覺嗰樣嘢係幾得意嘅，因為我哋從前就會喺即係 marching 就會喺街嗰度玩啦，即係需要好大音量。咁就自從我哋要喺個 club 裏邊玩 jazz 嘅話，咁需要即係尤其是其他即係 amplifier 未發明之前，其實我哋都要好細力去玩嗰件事，因為其他嗰啲全部都係 acoustic 嘅。跟住 and then 就係我發覺原來佢哋就揾出一樣嘢叫做蚊拍。咁我哋原來 brush 最開頭嗰個 instrument 即係嗰支鼓棍咧，其實佢本身係蚊拍嚟嘅。係咁逐漸咧，發覺原來佢就有咁嘅 design， 就原來佢佢個圖係可以較長較短，就令到個 brush 係可以叫做大啲細啲咁樣咯。係咁令到個 attack 有啲唔同咁。係。所謂補充少少，頭先講話有一個大鼓啦。即係本身喺一個 marching band 入邊嘅大鼓，佢未有右手邊個圖嗰個腳踏嘅發明之前，都係用手打。係用手打嘅。係。咁就係即係呢一個亦都係一個例子，就係一個設計，即係設計咗呢一個腳踏之後，令到一個人可以
用隻腳去踩個大鼓，然後就可以一個鼓手身兼多職咯。咁就係呢個設計嘅改變咗一個表演嘅形式咯。係啊，同埋我都有啲嘢想補充，即係譬如頭先你講個 kick drum 大鼓，即係本身嘅發源個 pedal， 其實你見到嗰個前面嗰個錘其實好細好輕咁。自從即係講多少少啦。後尾我哋有 amplifier 同埋電吉他之後咧，其實發覺我哋個音量係越嚟越大，所以個錘係越嚟越重，我哋想要嘅音量越嚟越大。咁所以其實講緊嗰樣嘢就係我哋嗰個樂器上面嘅，即係本身樂器嘅設計，同埋我哋本身 execute 或者要嚟玩嗰樣樂器嘅一啲 accessory， 都係會隨住我哋嘅周遭、我哋嘅環境而轉變。咁就頭先我講到即係鼓嘅 modular 化啦，咁我喺網絡上面揾咗兩就即係類似一個最 extreme 嘅例子，一個即係一啲鼓手點樣可以將佢playing style 係啊，總之就係繼續擺喺佢哋自己嗰個成套 rig 裏邊咁樣咯，係啊。阿當年有冇啲 concept 啊？我知你打鼓。咁有一個幾有趣嘅概念就係有個學者叫 Rosa， 咁佢有本書叫《加速社會》，咁佢入邊提到有一個概念就係其實個社會我哋好多嘢個要求都越嚟越快，咁呢樣嘢係甚至連音樂上都影響到。咁頭先嗰個例子咪就有一個大鼓可以有腳踏踩，咁慢慢咧就係究竟好似呢張圖咁，我可唔可以兩邊有腳踏咧？咁兩邊有腳踏意味住就係你可以踩得越嚟越快。咁令到咧，即係因為有呢一個設計出現啊嘛，咁亦都影響到個音樂都可以越嚟越快咯，以至到我哋聆聽嘅經驗，可能我哋而家會聽嘅嘢，可能會容易接受到越嚟越即係個拍子越嚟越快嘅音樂咯。咁呢樣嘢係我哋而家覺得可能係理所當然啦，但係可能100年前個世界對於呢一個咁快音樂，可能係覺得匪夷所思嘅。有趣。咁啊，講完鼓咁樣講一啲大家都見過嘅嘢，咁樣對於我嚟講好熟悉，因為其實即係我整咗咁耐，即係我整咗10多年嘅 handcraft 吉他啦。咁其實我覺得即係喺樂器即係電吉他裏邊嘅個 interface 嘅一個轉變咧，其實你可以見到咧，其實就喺短2年之間都係咁大改變。即係譬如左手邊見到係1952年嘅設計啦，跟住然後1954年嘅設計。咁你發覺有兩樣嘢特別唔同嘅，就係第一啦，就我唔知大家有冇玩過電吉他，就係嗰個 volume knob， 即係個 volume 嗰個調校嗰粒掣。咁佢由本身咧就拍去好外邊咧，就移到佢個好近個6條線嘅啫。即係個原因喺邊度咧？就係佢想佢嘅 playing 裏邊，佢係可以操縱到更加多嘅 volume， 咁變成佢呢個設計亦都令到誕生咗另外一啲 technique 啦，即係 volume swell 啊嗰啲東西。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你見到佢多咗個震臂啦，即係亦都係好奠定到即係我哋 rock 嘅 musical style 嘅一啲東西。譬如你 Van Halen 嘅 rock and roll 其實都好濫用呢個震臂呢樣嘢咁樣啦。咁頭先講完一啲叫 conventional 少少嘅一個 interface 設計啦，咁我覺得之後嘅有趣啲嘅地方就係其實我想講下啲新少少，即係可能大家未咁接觸到嘅一啲樂器嘅一啲 interface。咁第一樣嘢即係不得不提就係即係頭先即係講過即係原來黑白鍵嘅不嬲以嚟都係想揾啲 timbre 上面嘅一啲唔同。咁 what if 我哋嘅 interface 有啲轉變咧咁樣？咁就即係呢樣嘢係由即係佢當然即係 John Cage 就唔係第一個人做呢件事啦。咁但係的而且確係佢由佢發揚光大。咁就你見到其實佢喺一個三角琴上邊，其實佢係擺咗好多唔同嘅東西喺上邊咯，即係釘啊、螺絲啊，跟住佢唔同嘅塑膠啊，即係令到佢瞄咗個聲，令到嘗試令到佢好 percussive 咁樣。咁啊，我記得我係有一條咁嘅片嘅，所以我 play 俾大家聽。I'm going to show you a little bit how John Cage created the prepared piano. You see, it's really like a little forest of objects inside of the piano. John Cage had this very unique idea of inventing
a percussion orchestra out of one instrument, and so little by little he started inserting in all these objects in the piano. For instance, this is what a real sound of piano is. Nothing special about it. And when John Cage wants to create a sound of a tom-tom, he will use this rubber in the strings, and this is what will happen. See this dry sound of a drum. Or for instance, you see here he uses this eraser. Basically this is when he wants this bass drum kind of impressive sound. And then maybe last example I can give you is this one here, this bolt with nut around it that kind of goes around. This is when he wants to create a sound of a tambourine, and you can see what happens. So these are examples how he created this percussion orchestra inside of the piano. 好，睇到呢度先，咁就好有趣啦！即係本身嘅鍵琴類嘅樂器，跟住然後而家有咁多 percussive 嘅一啲元素擺落去，即係佢88件裏邊，其實都幾真係 inspiring 嘅一個 concept。跟住承接翻呢件事咧，咁啊，即係人類係好中意再 base 上去一啲本身有嘅東西，再去 evolve 嘅。咁另外一個 concept 就係即係有個英國嘅 composer 啦，咁佢做咗一個叫 Inside Out Piano。咁你見到其實係一個將個 grand piano 打直咗，咁再加埋個碌咁樣。咁點解佢要咁做咧？個原因係佢發覺佢彈緊琴嗰陣時咧，佢唔想好似前者咁，佢好似會匿埋喺個琴嗰度玩咁。佢呢個就直接佢彈緊琴嗰陣時，佢已經可以摸到啲線，同埋佢可以用唔同嘅工具去 manipulate 到個 sound 個 tone 咁。咁其實呢個係一個直接嘅一個 interface 上面嘅一個好大嘅轉變，因為其實佢係 access 到佢真係88條線嘅即刻係。咁我都有條片俾大家睇。This day it was really, really misty. 好時間關係，飛走佢。咁啊，其實係一個好 inspiring 嗰個例子嘅，就係點樣將一個好 traditional 嘅 instrument， 即係諗多少少，即係令到佢個 interface 變得更加有趣。所以發覺嗰樣嘢，逢係即係 interface 唔同咗，你個玩法亦都唔同，其實又會影響翻你個聽法都會唔同咁樣。係。咁另外一個例子咧，其實係一個幾舊嘅樂器嚟，即係1919年發明嘅，即係一個物理學家發明。咁啊係一個 theremin。咁點解我會講呢個係一個 interface 上邊嘅一個 design 咧？因為佢本身我哋即係傳統嚟講，我哋成日都覺得樂器呢樣嘢係要隻手掂住嗰件嘢嚟玩，係。咁啊喺呢個樂器裏邊咧，即係其實佢係唔需要掂到嗰件樂器嘅，只不過係要喺嗰個樂器前邊，即係叫做調校個隻手嘅 space 去令到個 pitch 同埋個 volume 唔同咁樣咯，係。咁啊去到另外一個好想講，即係 interface 上面嘅唔同，即係然後我覺得好喺呢個年代好 significant 嘅東西，即係一個 modular 嘅一個 synthesizer。咁即係 synthesizer 可能大家都知道佢個聲係點，因為佢成日都喺樂曲裏邊出現，係尤其是即係近代音樂，即係啲電子音樂永遠都係嗰啲聲咧叫做係啊。
咁但係我覺得呢樣嘢得意嘅地方就係佢係個 interface 嘅 design 上面出發。咁佢得意嘅地方就係佢將佢哋嘅唔同嘅聲即係變成 modular 化。咁然後佢掹喺佢哋個 rack， 咁佢哋所謂其實佢哋嘅玩緊叫一樣叫 Euro rack 嘅東西。咁裏邊有 kick 嘅，譬如你中意玩大鼓 kick drum 嘅聲咁樣，或者係 hi hat 嘅聲，即係合成嘅聲嚟嘅，當然係。咁喺呢啲元素擺埋東西，即係擺埋喺同一件事喎。跟住然後佢哋有個 sequencer， 咁就即係佢哋個 sequencer 咁 dial in 咗咧，佢就可以不斷咁樣 repeat 一啲你從來冇聽過嘅聲咁。即係佢哋會有我諗係叫做第一代 self-generative 嘅一啲音樂咯，係。咁你如果你留意開呢個 modular synthesizer， 你發覺其實 YouTube 裏邊其實好多1個鐘頭啊、2個鐘頭嘅一啲嘅 ambient 嘅 modular synthesizer 嘅音樂，咁其實幾得意嗰樣嘢，即係一旦只係你係即係 plug in 到某一啲位置咧，其實佢就會自己識得去 generate。係。咁呢張圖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因為傳統嚟講，我哋不嬲都成日覺得玩 instrument 就可能即係都係 hands on 為嘅東西，咁發覺原來 modular synthesizer 嘅一啲 musician 咧，其實佢哋係玩 plug 線嘅。咁啊，你見到佢哋嗰台好似國防部咁嘅 panel， 其實就係玩緊 modular synthesizer。咁我有條片嘅，其實我都想即係好快咁樣 play 一 play 俾大家睇一睇。咁咧其實就冇乜實質嘅嘢睇嘅，咁咧即係個 concept 就係你發覺其實呢條片咧，只不過係喺個1個鐘頭嘅 self-generative 嘅音樂裏邊嘅節錄出嚟咁，所以其實個 modular synthesizer 嗰個 concept 咪佢嗰個魔法就係在於即係你點樣去即係調教到啱嘅聲，然後佢自己識去 generate 呢啲聲出嚟。咁應該去到即係叫做新 instrument 嘅 interface， 我又即係最後就係想講一講即係 sampler 呢樣嘢。我自己係好中意聽 hip hop 啊，即係好中意聽 hip hop 呢樣嘢點樣 compose 出嚟。咁我就覺得sampler 呢樣嘢咧，即係其實係決定咗呢個年代嘅 hip hop 究竟係點樣去compose 啊。係啊，咁我都有條片俾大家睇睇。可能簡單講緊 sampler 係咩東東？咁 sampler 即係其實預先錄製嗰個聲音，就會安放喺頭先你見到嗰個樂器上邊嘅一啲唔同嘅掣。咁你其實直接撳嗰個掣嘅話，就會發出嗰個聲音咁樣。係。咁傳統嚟講，其實不嬲我哋多謝你嘅補充。傳統嚟講，我哋不嬲都係玩 instrument 啊嘛，係咪先？即係點會諗住攞人哋啲嘢嚟用咧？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個另外一個 concept， 即係你用得好嗰陣時，其實冇人知你會做，即係啊，冇人知你做緊咩嘅。係咁，但係依家呢一條片其實就係即係用緊另外一個 sampler 啦。咁即係第二個品牌啊，當然係即係咩 sampler 得嘅。但係其實即係個意思就係佢玩翻 J Dilla， 即係 J Dilla 就係一個 hip hop 嘅好出名嘅 producer 咁，佢就即係玩 sampling 好叻咁樣，咁啊睇下佢點樣做係。好，睇到呢度先。個
個意思就係其實佢最開頭嗰段咧，其實就真係播緊一個 sample 嘅，咁然後佢將佢 chop 開咗好多份，然後喺個 sample 度就斬到好多好細橛啦，跟住然後 rearrange 翻咧，你發覺其實同之前嘅係好唔同，而又即係更加 hip 嗰個感覺係。我呢個岔開少少咁講，即係其實呢一個新嘅科技、新嘅設計出現咧，即係令到樂手一個新嘅形式去表現啦。咁 sample 佢有趣嘅地方，可能同我哋而家覺得又係覺得理所當然。但係諗下，其實我哋以前可能過往覺得所謂原創音樂個概念好唔一樣，因為 sample 可能係用咗人哋其他人預先錄製咗嘢嘛。咁但係你透過你去重組啊，你又變咗一啲新嘅音樂出嚟。咁其實就好似一個 collage 咁樣咯。咁就係一個新嘅表現形式。係。咁就係啦，咁就講下呢個 music instrument 同埋佢本身即係依家現有嘅 music style， 究竟佢哋關係點樣咧？即係點樂器呢樣嘢係咪真係咁緊要咧？係咪真係去決定一個音樂嘅一個 style 咧？咁係。咁最 iconic 嗰樣嘢都係真係要講嘅，即係你講呢張圖，我諗 conclude 咗即係 rock and roll 嗰個 concept 究竟係點嘅，即係由即係 Fender Stratocaster， 跟住再加埋 Jimi Hendrix， 再加埋佢後邊嗰套 Marshall 嘅 rig 咁樣。咁其實嗰個 concept 就係其實你有咗電吉他呢個 design 之後，再加埋一個即係當 Marshall 你扭到爆，全部都係最後會變成一啲好 broken 嘅聲咧。我哋叫佢做一啲 overdrive 嘅聲。而由呢啲聲嘅元素咧，我發覺我哋想即係叫做翻一個 rock and roll 嗰個好咁 rough 嘅一個嘅 tone 出嚟係。咁但係發覺嗰樣嘢幾得意就係，但係呢個咧係一個幾有趣嘅故事，就係發覺原來係一個50幾年嘅一個小故事啦。其實就係呢個小故事就關於咧呢個頭先我所講嘅 rock and roll 呢個咁 rough 嘅聲究竟喺邊度出嚟？咁就係發覺原來就係原來係一個黑人嘅樂隊，跟住佢揸車由 Memphis 去到 Nashville 嘅期間咧，嗰個 M 咧即係都揸幾個鐘頭車咁，咁個 M 咧就震散咗。咁啊震散咗嘅期間咧，咁佢嗰個 speaker 就吊揈啦。咁佢哋嘅吉他手就冇其他 repair 嘅知識啦，可能咁咧就將嗰啲報紙咧就塞咗入去佢哋個 M 嗰度。咁呢個係一個 museum 嘅一個 mock up 啦，叫做即係模仿翻佢哋嗰陣時第一次做到嗰個聲嗰個時候係點。佢發覺咧，佢哋去到嗰個錄音室嗰陣時咧，發覺原來呢個 speaker 甩地，然後佢又拍打住呢個報紙嘅聲，原來係幾鬼正嘅一回事。咁最後佢哋就順理成章就錄咗佢哋嗰隻嘅 album， 叫 Rocket 88咁樣嘅，係咁一個幾有趣嘅故事。但係發覺嗰樣嘢頭先嗰一冧嘅 Marshall 嘅擴音器啦，同埋個電吉他咧，其實就係想模仿翻嗰年代呢個時候佢哋係一個好意外製造咗出嚟嘅一個聲。咁啊，電吉他即係當然就係要玩好多唔同嘅 effects 啦。咁啊，就喺樂器嘅設計裏邊就好 involve， 即係呢個係好 musician 做嘅嘢，就係我哋不嬲都係會砌自己嘅 pedal board 啦，將自己唔同嘅即係叫效果器咁東西咧砌埋一齊，即係令到自己 create 一個新嘅一個 tone 咁樣咯，係。所以又補充少少，即係頭先講上一張圖咧，即係話個 speaker 即係爛咗嘛，咁會有啲我哋成日話 overdrive 嘅聲，即係一啲破裂嘅聲音，本身係一啲我哋覺得唔悅耳、覺得錯誤嘅聲音，即係但係咧，我哋又慢慢係由呢啲錯誤嗰度咧，就變成一個你可以話一個潮流，跟住令到我哋甚至今時今日又係覺得好理所當然、好合理嘅。但係好多時我哋而家覺得合理嘅，其實原來你追溯翻可以係由一啲意外、有啲錯誤嗰度去啟發嘅咯。係。好，我哋繼續。多謝你嘅補充。唔好意思，又係 J.D. 啦。咁啊，玩緊佢嘅 sampler 啦。咁我頭先睇完啦。咁啊，即點解重新又再 bring up 呢樣嘢？因為以前其實如果我哋玩 hip hop 嘅一啲 sampling 咧，成日都要嗰隻 vinyl， 即係嗰隻黑膠碟，成日都要轉去買一個 position 啊，跟住支針又擺喺個位置嗰度，不斷咁 playback 同一個聲。咁自從有咗 sampler 之後，我哋就可以無限我哋想要嗰陣時就可以撳到佢出嚟咁樣。係。
咁啊，講翻即係我哋即係樂器嘅將來啦，究竟我哋需唔需要更加多嘅有趣嘅樂器咁樣咯？咁有樣嘢。呢一個作品其實我都想同大家 share 下。咁以前我哋成日都會想揾啲好聲嘅東西咧，即係好 harmony 啊，啲 timbre 好靚啊，聽完會升天咁樣。呢一個樂器咧，其實就係調翻轉頭嘅，其實佢係專做呢個恐怖電影嘅一個樂器咁樣嘅。係啊，咁我都有條片俾大家睇。好，睇到呢度先。咁大家見到啦，其實都係幾有趣嘅音色嚟嘅。咁即係以前就係咯，即係呢個 composer 嘅幾得意。佢喺發明呢個 instrument 之前，其實佢自己 claim 其實佢對住一個 digital 嘅一個 interface 啦，OK， 即係一個88件嘅 MIDI 琴咧，其實佢係揾唔到中間佢有啲咩可以創新做出嚟，而又喺呢件咁 analog 嘅樂器裏邊，佢係揾到每一次都有少少唔同，而又真係揾到嗰種好 organic 嘅一個好恐怖、好 creepy 嘅一個感覺出嚟咁樣咯。咁好快咁講啦，呢個係一個即係我覺得即係喺將來嘅即 music instrument 嘅設計啦。咁隨住科技咁樣越嚟越好啦，啲嘢可以將佢變得越嚟越細。咁其實呢個 gadget 其實都係一個即係點樣去一個幻想，就係點樣將成套嘅 drum set 變成一個口袋裏邊嘅一個可以玩到嘅嘢，一個類似 toy 咁嘅東西。This is Pocket Beatbox. I made it to play it every day. Pocket Beatbox is a... 好啦，應該完啦。唔好意思，趕時間喎。咁咧唔多介紹啦，即係 Paytronica。咁依家其實發覺嗰樣嘢，其實就會好多時候都會將好多唔同嘅新嘅樂器咧，用一個玩具嘅形式嚟 present 俾大家。咁發覺原來大家都唔中意咧傳統樂器，好似好同佢搏鬥咁樣。點樣去用一個生貴嘅方法咧？見到佢就係駁住啲水果，跟住然後佢又可以變成一個 MIDI 嘅一個 interface 咁樣咯，都幾有趣。咁呢個本身有片嘅，不過時間關係都同大家講少少。佢呢個嘢得意嘅地方就係即係 Teenage Engineering 咧，其實不嬲都係做一啲好有趣嘅樂器。咁但係呢一個咧，佢 claim 佢係一個 radio。咁成日同我覺得得意嘅即係地方係一樣，就係佢用 radio 咧 capture 真係 FM 嘅 frequency 嗰啲聲，可能電台聽嘅聲，然後佢裏邊有個 looper 啊，不斷咁去 duplicate 嘅，即係不斷咁樣即係叫做 overdub 嗰啲聲，令到佢 create 咗一個好 organic 嚟 capture 到嘅一個音樂嘅一啲 concept 咁樣。好啦，咁老套少少講翻我之前嗰啲少少嘅 work 啦，係啊，咁對上
一年嘅 installation 啦，係 Clockenflap 嘅2023，咁就係即係 Positive Web Page 本身其實都係 Detour 嘅其中一個作品嚟嘅，咁就2.0嘅狀態就將佢變成一個即係大家圍住可以4個人一齊玩嘅一個裝置，咁中間其實佢有好多即係有24餅我記得，24餅嘅 loop tape， 咁就由4組唔同嘅 artist 去 curate 究竟嗰個聲究竟係點樣，然後用一個類似打牌嘅形式去，即係大家出一隻牌，你出一隻牌，然後睇下可唔可以大家喺度 jam 一啲得意嘅音樂出嚟嘅一個裝置啊，係啊，呢個係 Clockenflap 嘅現場。咁然後都係其中一個 Detour 嘅作品啦，咁就好快咁講講就係其實係一個由語言轉變成一個 drum beats 嘅一個裝置。咁人講嘅語言咧，好似我講嘅廣東話，大家講嘅廣東話，其實係一啲好齊輯輯嘅語言嚟㗎，咁就會 create 一啲好齊輯輯嘅 beat。咁如果你係講緊英文啊，佢係啲好stress time 嘅一啲 language， 你發覺佢原來佢就好，但係佢嘅 beat 就開始好大 dynamic。咁可以喺呢個裝置裏邊咧，就其實可以體現到究竟即係言語裏邊嗰個節奏究竟佢係點樣咯？係。咁呢個我其中一個即係類似一個自己 curate 咗一個 automatic 嘅一個聲音煲嘅裝置，咁嘅7隻緊扣住一齊，咁其實都係一個即係我點解我 bring up 呢樣嘢？除咗佢本身係一個 automatic 嘅裝置之外，咁其實亦都可以用一個琴 MIDI 琴去 connect 住佢，咁變成一個本身係一個類似 spiritual 嘅嘢，咁嘅樂器咧，變成佢都係一個正常嘅樂器。OK。嚟緊會 launch 嘅 product 啦，係啊，呢個唔多講。但係呢個我真係要講，係啦。呢個咧就其實係一個我哋 Design Trust 嘅一個 research funding 嘅一個 project 啦。咁其實我自己好中意，即係亦都係我長期以來一個想像，然後將佢實現嘅一個 project，就係我不嬲都係諗緊，即係點樣一個 everyday object 點樣去變成一個 in tune 悅耳嘅東西咧？咁有啲咩係嘈嘅咧？喺身邊就係餐具呢樣嘢。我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即係如果大家困到隔離嗰啲餐具，其實佢係一個好唔 in tune，即係佢其實係一個炒耳嘅一個 frequency。咁我覺得其實係可以 improve 嘅。咁啊，好，最後一條片，唔好意思啊，林峰。飛少少，我飛少少。sorry。呢個係我喺 acoustic 上邊重新設計過嘅一個叉嘅一個模樣啊。咁其實你會見到，即係中間有啲叫 open slit 嘅東西，令到佢個 vibration 會再好啲。咁成件事都係一個 C major scale， 係一個 C note 嚟嘅，個叉個開頭係。咁其實發覺嗰樣嘢就係我每一個即係喺呢個 trio 嘅3個嘅餐具裏邊，我擺咗一個 chord 喺裏邊咁樣，咁變咗其實大家用一套餐具嗰陣時，點樣都會產生到一個 harmony 嘅一個 chord 咁樣，係就係咁。好睇完，就係我要分享嘅嘢就係咁多，係。好，到我講。Hello， 大家好。我係林峰啦。咁其實我自己嘅 background 比較傳統啦，叫做係古典音樂嘅出身。咁我初頭學大提琴之後，就變咗做一個作曲嘅人啦。咁我過去20年度都係做作曲㗎啦。咁我今日主要想分享嘅係同我自己創作上面比較有關嘅嘢啦，就少啲世界性歷史。咁所以就係就係講關於我除咗係一啲比較傳統嘅音樂
場地表演嘅音樂之外，做咗啲乜嘢呢？亦都點樣係從我嘅創作或者我啲 production 嘅設計上面點樣去影響咗我啲音樂上面嘅創作？咁我主要嘅創作嘅嘢呢，就係呢啲。咁我最主要就係做一啲當代嘅音樂啦，有啲人叫做當代古典音樂。不過對我嚟講 ，contemporary music 就係足夠㗎啦。咁我近年就做多咗一啲環境音樂啊、聲景啊、聲音裝置。環境音樂即係好似你會當係一啲比較電子多啲，好似 Brian Eno 嗰啲ambient music 咁樣嘅。咁但係我做呢啲音樂嗰時咧，其實始終都係會 embrace 翻人嗰種 impurities， 嗰種冇咁純粹嘅聲音。所以就算做一啲好似好 ambient 咁嘅 music 咧，其實我多數都係用翻真正嘅樂器去扮演翻呢個電子嘅聲音。咁第三就係我有啲創作亦都會有啲視覺嘅元素啦，有啲係同其他藝術家合作，有啲係自己嘅作品。咁啊，眾所周知呢個就係一個普通嘅音樂廳啦。咁我早期好多作品都係喺呢啲地方表演嘅。咁之後就開始做一啲音樂加一啲可能視覺嘅作品。咁呢個係10年前到啦，9年前做嘅一個音樂會。咁嗰時其實就已經開始同咗一個architect 建築師，我嘅中學同學就創作咗呢個叫做和日水巷嘅作品。咁就係主要就係好簡單咁配合啲音樂，做咗一啲視覺嘅影像嘅 video 啦。咁呢個作品其實都好可能比較簡單，比較 versatile， 所以其實都去過頗多唔同嘅地方去做巡迴表演嘅。或者我都可以播2分鐘 of 呢個作品。嗰個 file name 係叫做 Hong Kong Episodes。唔該晒。咁呢個作品其實宏觀嚟講，可以算係一個比較近微無主義、近 minimalist 嘅一個作品啦。American minimalist， 即係比較簡約嘅。咁其實當時就特登配合翻呢個華富村呢個好簡單嘅 grid 去創造呢一個 video。咁呢個 video 其實只係一個好慢嘅一個 drone shot from close up of 嗰個華富村去到 pan out 去到睇到成個村同埋嗰個環境。咁其實呢個算係我第一次同一個visual element 嘅人合作嘅一個作品啦。咁其實都叫做係 influence 咗我之後作曲上面嘅方向。好，唔該晒，我哋可以繼續。咁同一個 friend 之後都有唔同嘅合作啦，都係同 architect 方面有啲關係嘅。咁就喺唔同嘅場景都表現咗相似嘅作品。咁呢個係一個都係一個 visual 嘅作品，inspire by 一個美國嘅 abstract expressionist 嘅 artist Mark Rothko 嘅作品。咁其實我係2002年已經作過呢個作品，就一路都想有一個 visual 去配合。咁佢等到2019年先至揾咗個 friend，係一個重演嘅機會就做咗呢個 visual。
咁幾年前就亦都同個有一山人做咗一個合作啦。咁嗰個係一個我自己嘅 portrait concert， 即係一個音樂會入邊就揀咗我喺過去20年左右，我自己想再重新展現起觀眾面前嘅作品。咁就佢幫我做咗一個設計嘅，咁就令到呢個音樂會唔似一個好 traditional 嘅音樂會，而係變咗做一個由頭到尾都係 design 咗嘅一個 experience。咁佢好簡單咁樣幫我設計咗，簡單係一個好字嚟嘅，係啦，好簡單咁幫我設計咗一個好似雲咁樣嘅裝置，咁再根據我嗰啲音樂去揀咗一啲唔同嘅顏色啊，或者一啲視像上面嘅設計。咁就係因為有咗呢個設計，令到我當時展現嘅音樂呢，未必全部都係一啲傳統嘅現代古典嘅音樂，而係有一啲真係似我頭先講嗰種比較 ambient 嘅一啲感覺嘅音樂。我哋可以播一播嗰個叫做 Breath 嘅 video， 唔該晒。呢個係呢音樂會開始嗰一段嚟嘅，咁我就特登揀呢一段去 warm up 嗰啲 audience， 令到佢哋知道呢個唔係一個好普遍嘅一個古典嘅音樂會，而係一個比較似一個好有氣氛，都唔再講係唔係古典，而係一個講求感覺感受嘅一個音樂會。呢個作品其實係叫做呼吸，咁所以其實音樂同個燈光嘅設計就係好似一呼一吸咁樣嘅關係。對我嚟講，呢個只係好似一啲去聽 post rock concert 嗰時之前暖場嗰啲 ambient music 嚟嘅，所以我就特登揀咗呢個嚟做開場個音樂。好，唔該晒。咁就之後亦都有機會同Wing Sha 做咗一個又係evening long 嘅 concert 啦。咁我負責音樂，佢就負責拍咗10段嘅 short film 電影嚇，係冇敘事性嘅電影，即係比較 abstract 嘅一啲電影。同埋再配合個現場音樂會嘅設計。咁其實最主要嘅設計都好幫到忙嘅，去塑造成個音樂會嗰個ambience。咁除咗個電影係 project 咗上去嗰埲，我唔記得咗係 projection 嚟嘅，係 projection 上咗上面之外咧，其實亦都加咗一個 curve 嘅鏡面咁樣嘅設計嘅，咁就令到啲燈光唔係淨係停留喺嗰個 projection 嗰個 area， 而係有個鏡面將佢反射開去，令到佢啲顏色係更加滲透喺嗰個空間入邊。大概就係咁樣嘅形狀。其實當時咧我就好想多啲 feature 佢嘅顏色啦，佢嘅 film 啦，而佢就好想多啲 feature 我 as 一個音樂嘅人嘅。咁所以佢咧就決定將我同我啲樂手擺咗喺嗰個設計入邊啦。而我亦都 make sure 我係唔會阻住啲觀眾睇到佢嗰個好唯美嘅一啲 video。咁呢個就係 overall 嗰個感覺啦。咁嗰個鏡面其實都好幫到手，將佢嗰啲 video 入邊嘅燈光反射出嚟，滲透喺成個空間。因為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場地嚟嘅，係文化中心大劇院嚇。咁之後咧，其實除咗呢啲音樂會嘅嘢之外咧，我就做多咗一啲聲景嘅裝置，即係例如 soundscape 啊、sound installation。咁其實我做呢啲其中一個原因係我好中意做一啲比較空間感大嘅作品，因為做一啲傳統嘅音樂會嘅創作咧，好多時個違約已經講咗係3分鐘啊、5分鐘啊、10分鐘啊、15分鐘，咁同埋 within 呢個 duration 入邊，好多時其實都要做一啲比較大嘅 contrast 啊，比較多起承轉合啊，比較多 dramatic 嘅 moments。咁但係其實隨住年紀嘅增長咧，其實我越嚟越中意做一啲比較慢啊、空間感多啲、比較機會俾人沉思嘅 reflective 嘅作品。咁所以我就慢慢多咗俾呢個做 sound installation 呢一個概念去吸引咗，因為係撇除咗呢個時間嘅 constraint。可以係一個 loop 住成日嘅一個作品。
咁呢個係當年喺合社嗰度嘅一個 sound installation 啦。咁亦都係成日 loop 住嘅一個作品，有少少 interactive 嘅 elements 嘅。我記得當時你見到嗰個女仔同埋嗰個男仔隻手係掂住一個掣，佢哋扭嗰個掣着咗啲燈啊，就會影響到某幾個 track 嘅 balance。咁同一個作品亦都擺咗喺中環碼頭嗰度嘅，咁有一張凳，你坐喺上邊咧就會 activate 咗個 soundscape， 咁就俾你望住好靚嘅維港而聽我設計咗嗰個 soundscape。咁啊，亦都做過一個喺南豐紗廠嘅 sound installation 啦。咁其實我係特登用翻佢哋嗰個 built-in 嗰個商場嗰個 system 去做嘅。咁 sound quality 咧就唔會話特別好嘅，但係我就好想 embrace 佢已經喺度嗰個裝置。咁所以就做咗一個係即係 one channel 嘅一個 soundscape。咁其實 soundscape 亦都係滲透咗好多同荃灣有嘅元素，係 based on 一個文本。咁亦都擺咗一啲嗰度啲機器聲喺入邊。咁當時亦都有同阿 K Chan 合作，有一個 installation。咁有某啲聲音，有啲文本係要經過聽嗰個電話先至聽到。咁之後就同阿 Kingsley etc. 做咗一個都幾特別嘅合作嘅作品。我哋可以播一播嗰段片，唔該。叫做代禱。咁呢個作品當時咧，其實喺北角碼頭嗰度發生嘅。咁其實係 involve 我啦，做音樂啦，一個 saxophonist 啦，Kingsley 同埋阿 Stephanie 就負責文本啊，成個設計，再有 dancer， 再有阿 Annie Van 去做中間呢個呢啲叫做陶瓷嘅呢個作品係啦。咁係一個有 installation， 再加埋特定時間咧，係有一啲表演嘅一個項目嚟嘅。咁就係我其中一個最早期嘅 sound installation。咁就係一個喺半open air 嘅地方，就擺咗呢個 soundscape。咁除咗 soundscape 係任何時間入去都有得聽之外咧，特定嘅時候嗰個表演亦都有另外一陣嘅音樂喺面嗰度配合晒啲dancers 啊，同埋嗰啲燈光，同埋嗰啲重撥嗰啲裝置去展現。好，就咁先，唔該晒。咁之前上年咧就同阿 Keith Lam 喺香港藝術節做咗一個，又係配合咗音樂啊、聲景同埋啲多媒體藝術裝置嘅一個作品。咁同埋當時我哋係設計咗俾啲觀眾可以喺個黑盒嘅劇場做自由咁樣遊走嘅。咁所以對創作音樂方面亦都有幾大嘅影響啦。就係我知道啲人會周圍遊走，同埋我哋亦都會用音樂同埋啲 lighting 去配合去 guide 啲人個 focus 喺唔同嘅地方。咁到最近咧，我就做多咗一啲自己嘅裝置藝術。咁幾得意嘅咧，就係其實我第一個裝置藝術作品，其實本來咧係一個音樂廳嘅音樂作品嚟嘅。咁當然係一個都幾破格嘅一個音樂作品啦。咁喺一個音樂會入邊，我擺咗張麻雀台喺中間，然後就設計咗3 round of 遊戲，就俾一啲識打麻雀嘅敲擊樂手去玩嘅。咁呢個作品之後就慢慢喺唔同嘅地方都展現過、展出過。咁就次次個樣都唔同嘅。San Francisco 香港第一次，之後去咗越後妻又。咁啊，當時要睇到嗰段片或者要感受到個作品咧，其實係要去另一個 artist 嗰個作品度打機，咁行到去某一個位度撳一粒掣先至睇到嗰個作品嘅。咁呢個就係最近今年年初喺油街嗰個最新嗰個展現方法。咁就係喺張麻雀台上面加咗一個 LED screen。咁睇個 LED screen 咧就會睇到我嗰個3個 round 嘅遊戲呢個作品。咁啊，亦都做過一個好似遊樂場咁嘅一個 installation 啦。咁
亦都係做咗個 soundscape。而你射嗰個籃球架，如果射中咧，係會 trigger on and off 我其中一條音樂嘅 track 嘅。呢個就係今年一個新嘅作品，叫四象。你可以播一播嗰個 MP3 track， 叫做 Four。唔該晒。係。咁呢個作品其實係講緊四象啦。咁因為我 research 嗰時發覺油街呢一間房嗰4個角落頭咧，咁啱係對正東南西北。咁我就決定做一個4 channel 嘅 soundscape。咁而嗰4 channel soundscape 除咗呢個 overall 嘅 mood， 即係而家聽到大約呢個 overall 比較 reflective 嘅 mood 之外咧，我每一個角落頭都係會擺入一啲同東南西北或者佢哋相關元素嘅嘢入去。例如東可能係講緊朝頭早啊，或者係春夏秋冬啊，或者係一個數目字啊，或者係金木水火呢啲嘢。咁例如可能其中有一個角落頭會擺多咗啲同金屬有關嘅聲音，另一個角落頭會擺咗一啲水嘅聲音。咁亦都配合咗中間呢一個裝置。呢個裝置咧其實係一個拆開咗嘅鋼琴啦，同埋有一啲我揀咗嘅特定嘅樂器。咁就喺唔同嘅時間之內咧，佢哋就會自己會 operate， 自己會着嘅。咁其實加埋有12個錘，咁嗰4個 channel 咧，亦都係唔同長度嘅。咁所以其實基本成日 run 住呢個 installation 咧，就係一個永遠都唔會完全重複嘅一個 soundscape。你而家啱啱聽到有個 wood block 喺後邊，係。咁其實你即係嗰個設計就係影響咗嗰個成個 soundscape 嗰個 creative process。咁呢個係我哋將個鋼琴嗰啲 hammer 就攞咗出嚟，再加入去嗰啲 hammer 嗰度，就喺特定嘅時候又會 activate。好，咁呢個係我最新嘅作品，唔該晒。係啱啱喺成都嗰度展出嘅。咁呢個係我差唔多係第一個 visual 同埋聲音都係我自己設計嘅一個作品。咁其實主要都係做翻一個比較 reflective 嘅一個感覺啦。咁嗰啲visual 方面其實就係攞咗香港夜晚嘅街景同埋一啲自然嘅景象嘅光，咁就喺一個好密封閉嘅地方度展現，係一個1個鐘頭嘅一個 installation。咁最後我諗住呢個係一個 design 嘅 festival， 就擺咗幾個同由我啲音樂衍生出嚟嘅一啲少少 graphic。咁呢個其實係我之前一份譜，我想話俾人聽我做咗啲乜嘢 structure 上面，咁就做咗呢個graphic 出嚟啦。三角形就係代表 A 元素，圓形就係代表 B 元素。咁其實你會見到係每一個樂器出嚟嗰時就係彈翻一樣嘅嘢。其實音樂上面就叫 canon， 最出名嗰首就係 Canon in D， 係啦。咁呢個就係另一首作品，係南風沙廠個 soundscape 嘅其中一部分。咁其實我只係揀咗一個簡單嘅 shape， 然後就做咗一個 phrase shifting， 就將同一個 phrase 一個就短少少，每一次重複嘅時候咧，就會個距離越嚟越大，即係慢慢就會扯翻埋重複翻。呢個就係講from chaos to order， 1、2、3、4、5、6、7就係我想象中嘅一個啱嘅次序，然後我就用咗一個幾 logical 嘅方法，由一個 chaos 變翻做 order。呢個次序係有一生人幫我設計嘅，然後我先至套翻入我自己決定咗嘅一個 chord 入邊，所以呢個都可以算係一個 collaborative 嘅嘢。而呢個就係其中一個 soundscape。係從一個唔係音樂嘅出發點，而係我係純粹一個 visual 裏面擺咗呢啲圓圈喺度，然後我再將佢哋 align 翻去某一個 pitch 某一個時間，先至用我用大提琴拉翻出嚟，變咗一個 soundscape 啦。係，好，我今日嘅 sharing 係差唔多。Sorry，呢一個我都覺得幾有趣，即係平時作曲咧係先可能你作曲就係寫個譜，然後樂手去演奏你個譜，但係呢個倒翻轉喎，係由個圖像去啟發個樂手去玩，咁所以佢可能性可以好大，因為佢冇一個指定嘅表演嘅形式。咁其實我自己覺得作曲其中一個最好玩嘅一個 process 係將一啲同音樂無關嘅 concept 變做音樂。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即係我自己都好多時中意從 concept
出發，而唔係一開始就決定要揾啲咩音啊、咩節奏咁樣咯。係呢個就係純粹用 graphic 嘅視覺嘢變做音樂。哦，好多謝兩位咁豐富嘅作品咯，令即係好多聯想，好有啟發性。咁其實因為即係我哋已經 overrun 咗，咁可能我諗問一個最後一個問題。咁見到其實你兩位對於音樂創作嘅方向好唔一樣，即係 Chet Lam 本身係由做吉他，而慢慢去演變做一啲比較實驗性啲嘅樂器啦。咁啊，風 Lam 又係啦，咁你係本身作曲，跟住慢慢有好多做裝置嘅。咁我見到有個共通點啊，就係好強調經驗，你聆聽嘅經驗或者演奏嘅經驗，同埋有另一個元素就係個不可控嘅地方，即係有啲 randomness 啊，控制唔到啊。咁我記得尤其同阿 Chet 你傾過關於玩音樂呢一個概念，我覺得好有趣，即係關於玩呢樣嘢。咁或者可能你用玩呢樣嘢，可能做一個結尾咁樣。同埋因為我哋Chet Lam佢有個作品喺後邊叫 The Club 都係同玩音樂有關。咁我哋可以講完你玩呢個部分，我哋可能直接可以一齊真係去玩嗰個樂器。玩呢個字，因為其實我成日都覺得即係大家都係玩音樂噶嘛，係啊。咁但係即係個玩嘅概念邊度嚟咧？即係點解要練咁多東西，然後即係咁 painful 咁多嘅時間先至可以得到一件咁嘅東西？咁其實即係喺設計裏邊，我估係有新嘅 interpretation 咯，即係點樣去 implement 一個玩嘅 concept， 跟住然後睇下中間可唔可以執拾到一啲你覺得有趣嘅 idea。我估兩位都係中意呢啲咁嘅 concept， 即係。執拾到啲好嘅 idea， 跟住然後擺翻落你即係你自己嘅 composition 裏邊，或者你自己真嘅創作裏邊。咁喺呢個角落啦，即係 The Club 啦，即係我今年嘅 Detour 嘅作品。其實就探討呢樣嘢。咁即係今年嘅主題，即係 having being。咁對於我嚟講，就似乎係一個即係喺個樂器裏邊，即係音樂裏邊係一個 consume 同埋一個 create 嘅狀態。咁從 consume 即係玩緊呢個 pinball machine， 即係似乎你真係嘥緊時間去獲得一啲無形嘅東西。咁但係中間其實你可以 harness 到啲咩嘢咧？會唔會係一啲節奏咧？會唔會係中間彈嚟彈去嘅啲元素咧？咁我就將佢變成一啲 sound sample， 跟住然後喺隔離個 turntable 嗰度就會 execute 咗你頭先玩緊個 sequence。咁睇下可唔可以？係一個問題，其實即係大部分時間你都唔會得到嗰樣嘢，但係我覺得嗰樣嘢就係你可以即係一個 analogy， 就係你會唔會喺一個咁嘅情況之下去攞到一啲 creative 嘅元素、一啲得意嘅東西攞翻走咁樣。但係途中最緊要嗰樣嘢都係玩啊，即係 have fun with 嗰件事咁咯。咁其實即係再補充少少就係。好多時我哋想控制音樂，佢玩音樂，但係其實想控制。但係倒翻轉，你做咗咁嘅設定，係俾嗰樣嘢啟發翻自己。我諗有時就係個作品有趣嘅地方，就係我哋腦海入邊有個諗法，呈現咗佢出嚟。咁但係好多時就事實即係現實就不似預期啦，或者係可以倒翻轉，原來嗰個作品啟發翻我哋，咁成為一個好有趣嘅一個互動。